哇！今日呢條爽雅夠晒節啦！前日咧有位嚟自香港嘅黃生帶住佢太太，佢話相熟嗰啲師傅咧同佢太太講，話今年帶有黃色嘅翡翠手鐲咧，對事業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就專程喺香港嗰度揸車嚟到平洲，揾到咗老夫子。嗱，其實咧上個禮拜咧佢又已經同我溝通過噶啦，就話呢期又會嚟廣州出差幾日嘅。咁你哋都知黃翡係比較稀有啲噶啦，老夫就專登喺行家料嗰度揾咗呢條黃翡質啦。佢當時又已經確定好煙口同埋細節啦，即刻就落咗訂。老夫子喺度咧先感謝黃生夫婦對我嘅信任嘅同埋支持嘅，睇中呢條金燦燦嘅黃翡。夠晒黃氣啊！嗱，你哋係咩年齡、咩膚色都可以輕鬆咁駕馭佢嘅。嗱，呢條黃翡咧個底妝係好乾淨嘅，肉質好細膩。嗱，仲有一段好迷人嘅日落黃。先睇下佢個要求先，54嘅圓條得啦。嗱，我哋依家嚟規劃下條手鐲點搞先。佢嘅闊度係有12嘅，個厚度係11嘅，11乘12就比較飽滿啲，同埋肥少少嘅。我哋就抱住呢個黃翡嚟做啦。嗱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就開工搞起。做圓條咧又多幾個工序嘅。嗱，即刻將內圈嗰個壓出嚟先。嗱，肥圓嗰個咧，我哋唔需要壓更大嘅，我哋只需要個弧度，陣間再倒埋外圈嗰個內外一致嘅。嗱，一個就已經倒好啦，你睇下黃色呢個位，我哋內圈嗰個比外圈細少少啊，因為佢係肥圓嘅，唔係正圓啊嘛，因為我哋要保持啲黃色，先扎落去成形先。肥圓做出嚟嗰種感覺咧，俾人一定睇真一定要有肥肥嘟嘟咁嘅樣喎。嗱，依家內圈個形狀又已經出咗嚟啦。嗱，我哋先將呢個細個倒翻神少少，即係做外圈嘅形狀先。嗱，依家個形狀大致上，我哋再攞啲細沙嚟輕輕收翻啲線。嗱，我哋依家將啲外圈個形狀側起出嚟先，輕輕咁收就得噶啦。因為佢畢竟要保住啲黃啊嘛，我哋一定要邊毛邊睇嘅。嗱，依家啲黃全部仲喺晒度喎。個形狀基本上大致就係咁噶啦。嗱，一條毛坯嘅形狀我哋已經整咗出嚟噶啦。我哋再嚟睇下啲嘅線先。選號啊，依家係完全係冇選號嘅，啱啱好啊，一樣係達到咗自己想要嘅嗰種效果。事不宜遲，即刻攞去過渣先。呢次又真真正正係定咗個形出嚟嘅。外圈未過咧，佢仲係有呢啲細線噶嘛，對我哋過沙係好關鍵嘅。由粗至到圓，前面嗰度嗰啲係成形啫，依家係定咗個形出嚟。依家啲畫光已經呈現出嚟啊，內圈嘅光係咪已經好明顯啦？你必須要過得好光暈，嘅畫光要達到呢啲效果，你先可以攞去拋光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拋光係等於白拋嘅，點拋都拋唔到。過埋隻渣子又 OK，可以攞去拋光。嗱，依家條手鐲咧，所有嘅沙都已經過晒嘅啦。我哋先睇下條褲個轉號有幾大，11.8個闊度，10.8個厚度，損耗咗0.02，係屬於正常嘅損耗嚟嘅。嗱，扎輪依家即刻攞去拋光。依家外圈嘅光感已經全部都呈現晒出嚟，成條手鐲。扎輪整埋個內圈先。依家啲亮光同埋之前嗰啲係差好遠嘅，內外嘅光度已經呈現差唔多嘅，搞掂，攞過去睇下呢個係點嘅效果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，哇呀，起完之後幾靚你啊，係咪？起貨同埋毛坯係咪兩回事咧？係咪好上眼啊？依家嗱，呢條黃翡咧係咪將嗰啲日照金山嘅意境品係嚟得淋漓盡致咧？嗱，顏色係過度自然嘅，顯高貴又大方得體嘅啫。真係啱晒黃太嘅要求嘅，係咪你嘅專屬手鐲咧？戴上呢種黃翡嘅翡翠手鐲咧，真係你想窮都難啊！嗱，依家同大家一齊睇自然光翡先夠真實。嗱，我哋一齊攞出嚟睇下自然光先。喺自然光啊嘅完完全全一啲唔失色嘅。嗱，好似呢啲黃翡嘅位置，仲更加之搶眼嘅。嗱，本身佢嘅底妝係比較細膩嘅，你無論點睇橫睇電睇都好，喺自然光下咧，佢就係完全俾人有種好舒適嘅感覺嘅。自然光我哋體驗啦，嗱，好似呢種黃翡嘅翡翠手鐲咧，真係賣一條少一條噶啦。即係如果大家睇啱中意，又或者新喐嘅，同老夫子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